大家好，我係 Ivan， 歡迎收睇花棍教學第一集。喺今集咧，我會教大家點樣去操控花棍啦，同埋介紹下我哋嘅道具嘅。咁咧，第一套道具咧就係大家咧應該會初學用到嘅花棍。大家見到咧兩邊都有啲布咧，呢一支就係花棍。而第二套道具咧就係呢一支嘅魔鬼棍。咁兩者有啲咩唔同咧？花棍咧中間係會絕身啲嘅，所以對初學咧就會容易啲去學。而魔鬼棍咧係線嘅，喺大家操控嘅時候咧有機會會碌走嘅，所以咧呢個咧就唔建議大家初學嘅。如果大家學嘅時候，盡量都揀翻花棍嚟學。好，首先我哋講一講我哋點樣去拎我哋嘅操控棍，即係手棍。大家留意喎，我哋唔係拎咧最棍尾嘅位置，我哋後面咧係要留翻少少空間嘅，即係咁樣。大家見到咧棍尾係留翻少少空間嘅，因為之後我哋會學好多招式咧，係需要棍尾去夾住支棍嘅。當大家咧拎好支棍之後咧，第二點要留意嘅，大家拎棍嘅時候咧，我哋兩支棍係水平向前。好多人嘅錯處咧，打嘅時候兩隻手一齊喐啦，又或者支棍向咗上下，或者兩支棍咁打開，呢一啲都係錯嘅。記得水平向前。當大家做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加埋支花棍啦。咁我哋第一個學嘅動作咧，就係咧喺地下左右兩邊咁樣打。咁我哋記住，我哋打嘅時候每一下都要卸力。點樣為之卸力咧？就係我啲手棍接觸到花棍嘅時候，我係跟住支花棍向下去接嘅，每一下都係。大家記得唔好兩隻手一前一後咁打，如果唔係咧，支棍咧就會失控噶啦。當大家咧穩定左右咁樣打到10至20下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剔起支棍，凌空去做呢一個動作啦。當大家喺地下做到剔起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嘗試喺凌空去做咯。咁大家咧成功剔起咗之後咧，我想大家咧唔使每一下咧都再喺地下開始噶啦，我哋咧可以咧將啲花棍平咁樣擺喺手棍度。支花棍咧擺喺棍頭位置，記得後面一樣留翻少少空間嘅。當大家做好嘅擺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右手手棍兜個棍頭，右手手棍兜個棍頭落嚟。好，睇一次咯，兜個棍頭落嚟就開始打。通常咧大家初學咧打到2、3下就會跌噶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咁大家咧就試下每一下卸力，然後打翻去，每一下都係卸力，然後打翻去。千祈唔好咧黐住支棍慢慢拖過去，唔好夾住支棍。每一下接完就係打過去，打過去。當大家做到呢個動作，我俾一個目標大家，試下連續打到20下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學我哋嘅招式啦。當大家學到基本功之後咧，我哋今集咧會教大家一個招式嘅，呢個招式咧就叫做半圈。大家睇一睇咯，呢一個動作左右手都可以做嘅。咁呢個動作點樣做咧？我哋拆解做3個步驟。第一，我哋左手打過右手嘅時候，右手要卸力。大家見到咧，好明顯係停一停嘅，係咪？第二步咯，當我哋卸力停一停之後，我哋右手就向上面打。平時咧我哋係向左邊嘅，今次我哋向上，睇住啦，卸力向上打，然後第3，左手卸力接翻，跟住繼續打頭。好啦，成個動作嚟一次咯，1、2、3，繼續。當大家做到右手咧，就可以試下練埋右手。咁我今集俾大家嘅目標咧，非常之簡單，右手同左手各3下。當大家都做到咧，我哋就可以繼續去下一集嘅教學影片啦。今集嘅花棍教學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都學到嘅，同埋中意呢段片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集教學影片見。